咁呢，其實呢條片呢係喺光棍節度拍嘅，咁因為得翻我同細佬屋企呢，咁我就要負責煮飯俾佢食，2個光棍喺屋企啦。咁我已經洗好定米噶啦，同埋2粒屋企剩餘嘅番茄，我已經洗乾淨啦，同埋去埋個丁噶啦。咁我呢，就仲準備咗啲啱用開嘅鹽啦，用開嘅黑胡椒粉，然後用開嘅油啦。咁我首先呢，就將個番茄呢切呢個十字先，然之後呢，我就煲水啦，就準備渌啲個番茄。好，掉2個番茄落去先。咁我今次呢，就係將佢整到呢個半生熟嘅狀態啦。咁上網睇好似話要全熟嘅，但我淨係整到佢而家呢一個狀態咯。然之後呢，我就好隨意咁落啲鹽落去咯。其實我真係冇話要落幾多嘅，跟住真係好隨意。之後就落啲一個胡椒粉啦。咁呢個牌子係我自己勁中意咯，係勁多咯，我會落。你睇下我落咗勁多。然之後就倒啲油落去啦。其實實質要倒幾多我就唔知啦，我都係隨意嘅啫。然之後呢，就將佢熬一熬啦。咁但係最後呢，我都係用咗呢一個筷子嚟撈勻佢嘅。咁我要提大家，整完呢個飯要洗乾淨個飯煲，如果唔係就好油噶啦。跟住呢，就懟2個番茄落去，我勁死蠢唔記得將佢去皮咯，唔得掂。好，跟住呢，就將佢擺落呢個飯煲入面呢。其實大致上已經完成啦，等食嘅啫，都係叮當。好，整好啦，打開之後睇下點先。咁呢，我就咁樣中爛個番茄啦。你會見到啲番茄呢會有好多嗰啲汁度咇出嚟咯，係咇出嚟。咁我就要喪中咁樣咯。好，咁樣撈喪撈啦。其實我應該呢喺未撈之前落啲黑胡椒落去，等佢有個黑胡椒味，但我唔記得咗呢一個步驟啦。最後個完成品就係咁樣噶啦，就有啲番茄撈埋中間啦。咁我就同細佬一人一半啦。好，最後我仲加多咗隻蛋落去啦。咁其實味道都唔錯，同埋呢一個媽咪原本已經整好嘅腐乳雞翼。咁有啲朋友話呢個飯係中伏，但我反而覺得又幾好食喎，可以食埋我平時唔會食嘅番茄，我覺得唔錯。咁希望大家中意今次呢條片啦，拜拜。